各位朋友，已經踏入咗2026年啦。好多人咧可能同我一樣睇住新聞入邊嘅世界咧好動盪，經濟又不景，再加埋成日都有發生啲天災，心入邊咧難免咧有啲恐慌，甚至會問：喂，呢段日子究竟要撐到幾時先至完呢？其實我都好明白呢種感受。見到身邊咧有好多餐廳咧執笠，有人咧又要退休啦，有唔少人咧為咗生計咧，正所謂跪地起豬乸，睇錢份上，確實咧好難咧唔令人擔心嘅。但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中國人最叻係乜嘢？就係逆境求生。以前經歷過好多難關咧，最後都靠住一股韌力咧走過嘅。天災令我哋明白，哇！原來好多身外物真係帶唔走。最珍貴嘅係身邊人嘅陪伴啦，同自己嘅健康。經濟疲弱又點？我哋只要肯努力，唔放棄，哪怕每日咧只係進步一少少，積少成多，都會有好好嘅改變嘅。唔好諗太多將來嘅未知，珍惜當下先至係最實在嘅。今晚就同屋企人好好食一餐飯，同朋友傾下偈，甚至係靜雞雞咁欣賞一次日落。呢啲都係咧生活嘅小確幸。2026年唔會因為恐慌就會變得更好噶嘛，係咪？但會因為我哋嘅堅持同努力，慢慢咧就會迎嚟曙光嘅。相信自己，風浪再大，只要撐住，就一定可以見到咧好靚嘅彩虹嘅。記住啊！